Thank you.
嘅點講咧 ？OK， 咁所以有少少拉扯同埋好難度高咁嘅相當。好啦，問下嘉棟啊，嗱嘉棟今次嘅角色咧，其實咧，如果睇到話，你覺得咦，究竟係幫緊策劃定幫緊我哋？好似兩邊人走咁樣。係啊，今次因為我寫嘅角色咧，其實就係話點解要與大家咧一齊咧不友打嘅，但係佢冇乜路嘅。咁啊，真係呢個角色咁講嘅，唔係講下咧，係我講嘅有膽嘅冇乜腦嘅，咁佢一定有腦嘅嚟幫佢啊嘛。咁我就設計咗一個叫密室殺人事件嘅，就留言嘅。密室殺人事件，所以我哋現場密到啲成員。係啦，冇錯。咁其實今次好開心咧，點解咧？因為真係由社會到而家十幾年啦，其實之前都見過客過過大家咧，都喺房子嗰度。咁但係今次我除了認得光頭嗰個梁家輝問案之後，就到今次拆王，佢嘅我係有過之無不及咯。即係係唔係你唔知佢真定假，唔知佢中定假，佢講嘢咧，你望住隻眼你想避嘅，因為太兇啦。咁變咗我自己就覺得做呢個角色嘅時候，盡量都唔好望佢。所以你見到我同佢冇乜眼對眼嘅，基本上。OK， 好啦，咁所以佢第一次同阿強嗰陣時咧，我哋大家都係盲嘅。其實講翻咧，就好多拍戲時都回憶過以前啦，而家嘅咧。所以我頭先就話咯，好特別嘅係我哋即係能夠啲時間真係過得好快，我哋能夠喺人生嘅即係演藝嘅路途上，可以今日走埋一齊，都係好開心、好愉快咁樣嘅感覺。呢個係好難得嘅機會，呢個好難得。如果拍得咁開心都係咁啊，我哋請埋我哋追龍系列嘅兩位影軍影嘅上台吧。以掌聲歡迎我哋導演詹國宏青同埋關智耀導演嘅詹兩位。好啦，喺呢個時候想問，都想問翻詹國，因為詹國其實咧，即係上次咧就係呢個四大探長咧，又有呢個拉王，又有呢一個咧就輝雄，但點解今次會突然間一轉就揾你一代嘅策王嘅做呢個公司核心咧？咁啊，追龍呢個系列咧，其實我係想拍一系列嘅犯罪片。上面呢度啊，好啦，最後俾翻中間望望大會先啊。
我哋要掌聲歡迎我哋內地人嘅演員啊，包括有邱燕龍同埋葉漢明嘅，我有請邱燕龍啊，梁燕相迎。OK。一個咧就係我細佬。啊，其中嘅細佬。一個咧就係我妹。啊。一個我細佬，一個我妹。妹啊。妹啊。妹。OK， 咁有冇特別照顧你啊？嘉輝哥，佢哋本人自己。OK， 啊，我問一問啊，邱燕龍你好，那覺得跟那麼多影片合作，有什麼獲得了自己？有什麼獲得跟他們合作？我覺得主要我是吃到了很多的表演經驗，然後還有一個就是四位影片哥哥對表演的那種態度，真的非常值得我們新的演員去學習。那向明呢？这部戏能跟自己的偶像一起合作演戏，真的是超级开心。然后我觉得之所以他们可以得到影帝的称号是有道理的，所以我们作为新演员来说，我会加油的。好，非常之好啊！大家会加油，同埋与此同时，等阵咧，如果手持嘅要人就可以马上咧先睹为快。其实咧，嗱戏中咧，我知道阿贼王啊、大哥啦，好照顾兄弟嘅。咁咧，其實有一幕咧，就係咧，分金同明不過台金，就係榴蓮啊，金枕頭嘅金啊。咁與此同時，我知道咧，為咗咧感謝兩位導演咧，所以一眾演員咧，就想送翻個榴蓮咧俾我哋兩位嘅導演。OK， 好啦，你先。其實咧，我哋就係仲有好多兄弟喺度。好多兄弟姊妹，好啊！不如咁啊，我哋一齊上埋啦嘛！姊妹，上 ！OK， 我哋啊，全王大哥啦，阿美啦，我走啊，係啦，所有嘅演員，我哋一齊到台上先嚇，包括有啦，就係黃俊峰啦、何文啦、方敏婷啦、黃寶寶同埋文海玲，我哋所有台前嘅演員一齊上曬台，好唔好？好，一齊上台。因為呢一幕咧，嗱，等陣你睇就會知道啊，真係透過個大銀幕咧，都 feel 到一陣味嘅。咁跟住咧，我哋一班演員啦，就為咗感謝導演咧，所以咧就即場咧送翻個榴蓮俾你啦。好 ，Jackie 係啦，張思敏。嗱，因為人群馬眾嘅情況，我哋點樣能夠影張靚相咧？阿星，我哋點樣企好啊？我哋而家不如後生仔，係你中意榴蓮噶，唔中意都要攣埋啲添啊。好嘅，不如咁啊，我哋。男仔我哋企前面啊嘛，男仔企前面，跟住即王不如企中間，跟住我哋中間，系啦，送翻個榴蓮俾你哋嘅，好唔好？系送俾你啊，系啦，後生拎榴蓮都得，咁啊，即王拎啦嘛，最後生即王啦 ，OK OK， 好嘅，好啦，我哋望望我哋，首先望望我哋大會攝影師先嚇 ，OK， 跟住望望我哋。後排嘅全朋友正中間先，中間，跟住再望下你哋嘅右手邊，右手邊，再望望你哋嘅左手邊。好啦，最後望望中間先，大會。好啦，請咁多位，我俾掌聲啊，同埋，多謝你哋話你標標咗榴蓮嘅就金枕頭分未啊？單難聞到我 ，OK， 好啦，請咁多位繼續留步，因為咧，嗱，今次我首先係咧跟住順利進行啦，一定要特別鄭重贊助商觀潮會嘅全力支持啊！啊，觀潮會咧一直致力咧就為尊貴嘅客户咧提供一流嘅禮賓服務噶，嗱，得到你支持咧，一班嘅首先繼續會辛苦不少，所以喺呢個時候我哋有請我哋掌聲歡迎金星湖觀潮會創辦人兼行政總裁楊海文先生上台，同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啊 ！OK。好啦，不如咁請楊生企中間先啦，嘉輝哥，我哋企翻中間個位置，同阿楊生一齊翻張合照。激動，激動 ，OK， 你啦。嗱，可能我哋咧要睇睇外大會成先，我哋一齊向你哋嘅左手邊睇啦，係啦，再過少少。
好，我哋先望望大會少少先嚇，係啦。跟住再望望後排嘅全朋友，包括中間位置，中間。好啦，亦都有你哋嘅右手邊，仲有左手邊係咪？影帝演技對決，票房口碑全勝，我俾掌聲好嘛？台上各位，感謝你哋。好啦，請咁多位繼續留步嘅，因為咧我哋馬上咧要進行一個祝酒儀式，預祝我哋票房大賣噶。冇錯，邀請到落地開花咧，一定會投降啦。咁除咗咁多位之外，不如咁啊，我哋請埋一眾嘅投資方上台啊。最後一個秘密者就是 EMS 和聲音會提供的場地，記住了